啊？咩劇？你仲想狡辯嘅？你仲想狡辯咩？你講，我唔係狡辯嘅咧，阿老公，我同你講啦，我本嚟當時咧，我都想俾你台階落噶啦，你點解嚟挨咗我3次之後就唔嚟第4次？你一嚟嘅話，我即刻就跟你翻屋企。你唔好講話喺3次4次啊！頭先嗰個咩大家姐所講嘅，即係話你同我上司搞埋一次嗰次，我已經恨晒啦，我諗住原諒你，即係企喺兩個小朋友嘅角度。咁你肯咪同乜人哋搞埋一齊，租咗我上司棟樓，即係嗰個公寓嗰度，導致你同埋我上司識嘅？你呢個係咪事啊？老公，嗰啲咧唔關我事，係你上司逼我噶，你知嘛吓？係佢逼我，如果我唔跟佢喺埋一齊嘅話，佢就會話俾你知喎。咁我都係為咗佢哋呢個如果唔係你勾佬，嗱，聽我講句，如果唔係你勾佬，你邊有把柄俾人捉？到而家仲唔承認自己嘅錯誤啊？如果唔係你發姣，唔係你嘅西行，你點會出去勾佬？你唔勾佬又點會俾人捉？真係你晒大佬嘅，真係冇家庭嘅觀念，你搞一個，仲要搞第二個，喂，你係咪真係？我真係冇辦法用語言去評價你啊！咩冇辦法啫？要怪就怪你自己，我鬼事關我差事咩吓？我叫你開公司，你又唔開係嘛？如果你當時有啲本事嘅話，我至於去出外邊同人哋喺埋一齊咩吓？你依家咧反住豬肚做壞事，你反而咧將呢啲責任推卸喺我身上啊！就係因為你唔懂我情緒價值。你黐線嘅，開公司，你以為個個人都開到公司噶？你以為個個人都咁容易成功噶？你而家睇到人哋成功嗰啲人係人哋成功咗之後嘅人，你睇到無數嘅人係跌倒之後，好多人係跌倒噶。我點？咁要男嘅養家噶嘛？我係女噶吓。我個月工資俾晒你，仲唔夠養家？咁肯定唔一樣啦吓，呢啲點會一樣啫？我啲工資俾咗你養家，你都仲唔夠？你嗰啲咁嘅雞碎咁多工資，幾年前2皮幾嘅，依家仲係2皮幾，你仲好意思講你工資喎？咁意思即係而家你出咗軌出去之後，跟住你嘅收入就唔止2皮幾咁意思，係咪咁？係咪咁意思？我話俾你知啦吓，你咁少雞碎咁多銀紙，我話俾你知啦吓，你自己又冇銀紙，又冇銀紙係咪？話又冇情緒價值，咁我搵多幾個男嘅，咁又點啫吓？會俾我零用錢使係咪？再講啦，我都係補貼下家用啫嘛，希望我哋呢頭家可以過得寬裕少少。咁我咧，你錯鬧嘢，當時以為你外家嗰頭個個都以為我出咗問題，叫你先翻咗屋企外家，結果而家就係，如果你係咁樣嘅話，我就跟你和你外家同你父母同你啲兄弟姊妹，全部要交代清楚。交咩大清楚啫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呢個嘛，雖然努力，一切全部都怪你自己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你係咪？我知啦，嗰日我睇到嗰個，絕對係噶啦！你依家係咪睇啱咗個老狐狸？我保姆個老狐狸，你係咪同佢有路？我同佢老，人哋係即係校車嗰啲阿姨，我傾2個人有路，你同埋人哋開埋房，跟住唔止一個咁嘅情況，我懷疑，我真係同你父母講咗之後咧，你父母都唔知點做人啊！我同你講。我點做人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咧同我，咁我咧喺出邊係，我係喺出邊食咗個快餐，咁你咧又同嗰個老保姆喺埋一齊咗之後，咁咪大家都扯平咯，係咪？扯平，扯你老味！我同你講埋啲咁嘅嘢，喂，你有證據咩？嗱，我唔同你講下，我而家唔聽你講咁多廢話啦，好唔好？嗱，而家你想點？你同我講。我想點？我就係要同我老公咧好好過日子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咧如果要同我分開得嗰啲家產俾我，細路仔俾佢，然之後咧佢淨身7戶。你真話家產俾你係咪？小朋友俾你老公，你嗌你老公，佢就係剩咩身出咩戶係咪？大家打4條線俾佢啦，好唔好？你發春秋大夢啦，好唔好？家陣唔同你講咁多閪話，我同你講啊，偉強幫我數夠啲分數筆到落去啊！媽，你都黐鳩線嘅，你個腦係咪入咗水？你要我嘅腦入咗水，要晒啲家產，我哋小朋友就唔要，你攞晒啲家產出去勾佬啊！你有冇搞錯你？講埋啲咁嘅話出嚟嘅係咪？你勾佬你仲嗌你老公淨身出戶，你有冇搞錯你？吓，俾條毛俾你，有咩搞錯？呢啲係佢應該俾我嘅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就俾條毛俾你，好唔好？大家有冇聽到？佢意思就話係嘛？你出咗咩鬼？佢勾佬俾老公戴咗2頂綠頭盔，佢家陣仲要晒家產喎！你啲有橫巴扮嘅，唔講一啲道理嘅，你係咪人嚟㗎你？嗱，我唔係人啫，我唔想同你，我唔想同呢啲咁嘅道理講嘢嚇。嗱，偉強家陣幫我逼佢出去好嘛？將佢鏟錯，而家馬上。我都唔明白，而家個社會仲有咁樣水性楊花嘅。你咪逼我抽佢落去啦，鏟佢落去啦。你黐線㗎！佢真係黐孖筋㗎嚇！我真係好無語啊！家姐唔講咁多嗱，而家錄音錄屏我都有嘅嚇。你既然嗰日咧係咪又捉到佢啲咩小證小據嘅話，呢啲都可以作為證供嘅嚇。佢想要家產，佢發佢個春秋大夢，我同你講，你告到佢入去啊，小康入面去。仲有嗰個咩？你嗰個上司，仲有嗰個契家佬，佢哋老婆都未知嘅。你咧就唔好為咗自己嘅面子嚇，唔使諗咁多啦，全部都話晒俾你聽，曝光佢，知道未？大家支持唔好再為咗面子係嘛，一定要去將呢啲事情曝光佢。支持大陸落到出嚟係，仲有係好多家人咧提醒你去都要睇下嗰2個仔係咪你嘅，去睇下。好，呢方面都係你啲粉絲細心啊，真係你啲粉絲細心，家人啲粉絲細心真係。好，我即時去全部做個檢查。
嗱，而家我助理發份錄音俾你，你自己去聽下先，有咩支持，有咩需要幫手嘅過嚟嚇。上司嘅老婆同埋個契家佬老婆，佢有老婆嘅全部去搞㗎。你係嘛？你兩公婆搞到而家咁個樣，都冇比佢哋好過嚇。OK， 有咩需要嘅時候咧，你就麻煩你個團隊幫我哋，我哋啲先生 OK 係咁啊。好嘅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真係同呢兩個講得1分鐘我都頂唔順啦嚇，我都覺得嘥鳩氣㗎啦。再加埋嚇，將個收拾係，我已經提醒咗佢啦嚇，將個時間留俾有需要。喂，阿姐。你好，聽唔聽到？大家聽到？係你好啊，我咧都知道你係一個非常之正能量嘅主播嚟噶。我依家咧就遇到件事，真係令到我真係好鬼委屈。你一定要幫下我先得噶。你知唔知我老公咧依家出邊有人，你同佢助理依家一齊都即係聯繫唔到佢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同佢講聲？如果佢真係唔中意我，唔想同我過嘅話，咁咪傾一傾咯，係咪先？佢依家避住我，究竟係算乜嘢？咩意思啊？你冇幾條啫？你話你老公同助理一齊出咗差？定係點走咗邊度啊？你冇急住先，你介紹清楚啲你嘅情況吓。嗱，你直播間呢度咧，大家都有聽到嘅，我哋都係幫你不幫親嘅。你要將你同你老公嘅情況介紹清楚，我哋先可以幫你分析嘅咪？冇意思，啱先急得就係大家姐，我姓高嘅，叫高之琴，今年咧就30歲，我老公咧就叫做羅志峰，今年40歲。你啱先話你老公同助理走咗係幾時嘅事啊？你有冇問過你身邊啲朋友啊、親戚啊、同事之類噶？有啦，我肯定係有問嘅。咁咧係上個星期就走咗噶啦。咁咧一開始我仲以為係嗰啲咩朋友聚會、同學聚會咁樣。咁一開始咧我仲幾開心下嘅，因為咧當年我老公一直都唔出門，咁終於都諗通咗。但係就係冇諗到你話啦，走係走咯，但即直接就唔翻嚟啦。咁我就打電話聯繫咯，就聯繫唔到啊。我兩個人我都聯繫，兩個人都唔接我電話，即係點樣講咯？係所以咧，我喺我心入邊，即任何一個人都可能話係出咩鬼，入邊有啲巴巴嘈嘈咁樣咁樣。唯獨咧，我就唔信我老公佢會做呢啲事出嚟咯。即係話你好信你老公咁解係咪？不過咧，人係會變噶嘛，有啲嘢好難講嘅係咪？大家話係咪係要打一字出嚟吓？你話佢咁多年都唔出門嘅話，咁係咩情況？係咁噶，大家姐。其實咧，我老公係坐輪椅噶，即係咧已經可能成世都坐輪椅嗰隻噶啦。咁當年咧出啲情況嗰陣時咧，佢都霎時之間佢接受唔到，所以咧就將自己韞喺屋入邊，佢都唔出門啦。而且個心情都好差好低落嘅，成日喺度發爛渣。咁我有咩辦法咯？我作為佢老婆嘅話，咁肯定係順住佢啦，係咪先？我陪咗佢3年噶，一直陪住喺佢身邊。而且咧，當時我哋仲未結婚嗰陣，而且我老公坐輪椅嗰陣時，我哋未結婚噶。我屋企嗰啲人係咪都唔制噶？但係咧，我哋當時咧屬於嗰啲熱戀期啊，即係你龍我龍嗰隻咯。我就覺得我離唔開佢，所以當時我就講咗啦，無論我老公以後變成點嘅話，我都會成世同佢喺埋一齊噶。因為咧，我老公對我非常之好，而且佢對我都有恩啊！大家望下呢位姑娘咧，真係重情重義啊！嗱，老公咧坐喺個輪椅上面啦，係咪？但係佢都話對佢不離不棄。嗱，你啱先話嘅係咩回事？係咁嘅，大家姐。咁咧，我老公咧係一間公司喺我哋當地咧，算係有名氣嗰隻噶啦。公司嗰啲產品咧都好受歡迎。咁當時咧，我讀完書即係讀完研之後啊嘛，就25歲，都係學呢啲生物學嘅，咁又啱口對我老公呢個公司就對口，所以咧就應聘到我老公公司啦。咁咧我學習成績又好，專業嗰啲知識咧又比較牢固。雖然咧我就係鄉下嗰啲細蚊仔出嚟噶嘛，咁着衫咧又着得即係好求其，但有陣時我都執同學嗰啲衫嚟着嘅，生得咧又唔係話靚女嗰隻，而且加上嗰陣時咧皮膚又好差，又青春期，好多痘痘啊，所以我真係好自卑嘅。但係咧我就覺得係咪先？咁我就靠我自己，即係勤力啲，我努力咁做嘢。咁後尾咧，我咧就通過自己嘅付出之後，我老公開始就咁樣重點咁培養我哋呢一批大學生咯。哦，咁即係話你老公資助你咁解噶啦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係冇錯。嗱，所以家門發個福袋俾你先嘛。福袋喺呢度，大家領下，點個關注，跟住得閒嘅話讚都可以幫我督下嘅，多謝晒吓。你繼續講咧。我老公本身咧都係屬於嗰啲研發人員嚟，咁我哋兩個咧就好多嗰啲默契啊，共同語言啊，而且佢都好欣賞我嘅。咁咧我就將間公司當正我自己屋企咁樣噶，我經常喺公司嗰度捱夜加班傾合作噶，發展嗰啲嘅，所以我老公其實佢對我好好嘅。咁咧就經過2年時間之後咧，即係我老公開嗰啲人工比我好高噶，一年咧都有20-30萬嗰啲年薪啦。所以大家姐，我話我老公對我有恩就喺呢度咯。呢2年時間，我可以話係徹底我就改變咗，由一個鄉下妹變成嗰啲高級白領咁樣個過程咁樣咯。所以我真係好多謝佢。都話你哋係又係即係佢以前係資助你嘅，後尾就成咗同事，後尾就發展成你係佢嘅愛人，係咪咁解？一齊打拼過嚟嘅。冇錯啊，家姐，你係我事業中嘅嗰啲指明燈嚟嘅，都係我嘅啟蒙老師。咁咧，我哋就因為成日相處，就啱就喺埋一齊咯。我真係好崇拜佢噶，佢都好欣賞我。後尾咧，即係點樣講啦？係咪拍咗拖咁耐啦，就諗住結婚啦？然之後我哋開開心心準備結婚嗰陣時咧，
佢就有一次出差喺路上咧就已經出咗事啦，就咁樣攤咗。係我嗰個時候我真係好鬼心痛噶，而且我身邊嗰啲人個個都勸我，叫我離開佢，趁住依家仲未領證，仲未結婚，趁早離開佢。但係我真係好愛嘅，你知唔知？我唔忍心咁離開佢，所以咧我後面我唔顧及所有人嗰啲反對，我就夾硬同佢結咗婚啦。我已經做好咗成世就咁樣同佢相守一世噶啦。我覺得佢就算係成世坐輪椅，我都會愛佢一世噶。嗱，所以家人有冇聽到啊？呢位女士咧，即係佢老公即係婚前咧，佢老公就係一個意外。跟住咧，嗰個腳就行唔到啦，就坐喺輪椅上面啦吓。但係咧，佢都係不離不棄嘅，仲係嫁咗俾佢。所以家務下點個讚，讚住個大拇指俾呢個女士先，因為講真嗰句係好難做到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好難做到嘅？點下？不過咧，我冒昧咁問你一句吓，你老公當時已經咁優秀嚟，優秀佢嗰時候佢冇家庭嘅咩？冇愛人嘅咩？你當時候會唔會？你同我講下，講老實嗰句吓，你唔係第三者上位係嘛？吓，呢啲好重要嘅喎。唔係，大家姐係真係唔係噶。嗱，我同你講100%就唔係噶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當時識佢嗰陣時，佢就已經離咗噶啦。佢依家係屬於即係二婚咁樣嘅，佢係離咗嘅，係離咗嘅。咁呢度呢件事出咗之後咧，公司上上下下大大細細嗰啲事咧，全部係我一個人孭住嘅。咁咧好多事我啱啱接手，我都唔係幾熟悉，加上咧嗰段時間合作嗰啲訂單好多，訂單部嗰邊咧即係忙到踢晒腳咁樣，你都唔知食飯，有陣時想食翻餐飽飯都唔好，即係食翻2啖又要去做嘢咁樣嘅，而且一日等4-5個鐘噶咋。即係點樣講咧？人前睇咧就覺得我嫁入豪門好風光，但係咧即係點樣講咧？其實我真係好心酸嘅，即係唔係話個個都可以體會到我當時嗰個心情噶。講真嗰句係唔容易嘅吓。家家有本難念嘅經，就算再有錢嘅家庭咧，都會有自己嘅一個難言之隱嘅吓。你係咩人嚟噶？你佢好後生好靚女嘅咩？係嗱，你都誤會咗啦。呢個助理係男人嚟噶。呢個助理係男人嚟嘅，即係點樣講咧？我真係好唔中意咯。嗱，以前咧，我哋咧算係嗰啲比較好到啲關係嘅，咁咧就因為個助理嘅出現之後咧，我同我老公2個人咧就經常嗌晒。我出去傾業務係咪先？正常嗰啲 partner 嗰啲關係，佢硬即係去撩事鬥非，同我老公話我喺出邊有警廣，仲話我要霸佔公司。今次咧就直接咧帶住佢約會，佢同出邊嗰啲女人喺埋一齊。嗱，即係你講嘅呢個係男助理嚟嘅，係咪？我開頭要係帶個女助理出去添，男助理我哋擔心乜嘢？會咪就係辦正經事咋？大家話係咪？你話佢想霸佔你嘅公司，又有咩根據呢啲嘢？所以咯，大家姐根本就冇可能，我點解要霸佔公司嘅啫？你話啦，依家公司上上大大細細嗰啲事務都係我一個人孭住，咁樣嘅工作強度，我應付都應付唔過嚟啦，係咪先？而且即係嗰啲場合都係好正常嗰啲場合嚟噶，咁多人都冇可能得我一個人，即係唔可能係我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唔好講呢啲說話，我唔係就話憑空去誣衊佢噶喎，係因為我聽到助理同我老公打電話，話你咩同學聚會定係乜嘢嘅，唔係幾清楚啦。而且重點嗰一個係乜嘢？即係助理同我老細講，佢同佢老細即係我老公咯，佢話我已經幫你打聽到，你嗰個同學咧依家仲係單身冇家庭嘅，所以咯，大家姐我聽到呢句說話之後咧，我就好100%咁斷定，佢肯定係依家去玩咗佢嗰個初戀情人啦。咁佢哋消失咗之後，我咪喳諗去財務嗰度查咯。佢哋2個人走嗰陣時，仲喺公司賬戶嗰度立走咗200皮，立走咗200皮。嗱，如果真係咁樣嘅話，你講嘅係咪係有根有據係事實嚟嘅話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吓，我哋一定幫你討翻個公道嘅。仲有，你幫我問下佢，佢究竟依家仲同唔同我過啦？如果佢唔過嘅話，咁我都唔勉強佢，係咪先？但係咧，我陪咗佢，係咪我都要攞翻屬於我嘅嗰一部分？我會將最好嘅年華、最好嘅青春全部都俾晒佢，陪咗佢。佢依家辜負我，我肯定唔可以就此罷休噶。嗱，你意思即係話想我同佢溝通一下，係咪啊？你咁樣係，你不如咧，你將佢電話發俾我先，我哋先傾下，了解情況先，好嘛？了解咩情況先嚟斷定啦吓。好，得，咁我將佢嘅聯繫方式發過去俾你。佢叫咩名？佢姓羅嘅，就羅志峰。OK 噶吓，你發過嚟俾我，咁樣吓，我先同佢傾咗再講，好冇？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。咁你先落去先，陣間有咩事我再嗌你上嚟吓。好。再加我吓，嗱呢位咧係叫做高之琴女士，係咪高之琴高女士？啱先我記得嘅吓。嗱，當年咧就係不顧屋企人嘅反對，因為咧佢老公咧係殘疾嘅，即係話一婚前咧就出咗意外，跟住坐喺輪椅上面嘅。咁咧佢不顧屋企人嘅反對咧，就對呢個男人咧不離不棄，跟住咧婚後之後咧仲一個人撐起一頭公司，係咪付出咗全部嘅青春？依家咧佢老公咧突然間失聯咧，同個男助理就出咗去吓，仲立走咗公司200萬現金，咁咧就佢老婆就懷疑佢揾咗前女友揾初戀。係嘛？但係咧，而家咧只不過係個猜測嚟嘅。咁我哋再打個電話俾佢老公阿羅志峰，問下究竟係咪呢回事？係咪？問清楚原因，再講下。不過咧，高小姐話打到好多電話俾佢，搵唔到佢嘅喎吓，俾個電話俾我哋。係喎。
嘉門啊，我覺得你唔可以問，直接問係問唔出乜咁樣嚇，用翻我哋老方法點歌嘅方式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好嘅，全部打個好字啊，用點歌嘅方式嚟討討佢嚇。偉強咁樣嚇，你接通個電話之後咧，同佢話我哋係情感電台嘅嚇，就話有人點歌俾佢，跟住嗌佢上嚟直播間。係老套路係支持嘅打支持或者打好字，呢個套路咧講真有啲老土，一套一個準係，因為咧真係㗎，而家咧就未搞清楚，因為咧都唔知阿高女士會唔會有啲咩誤會喺入邊，係咪？咁我哋將個事情搞清楚先嚟，先去係點樣去幫佢哋係嘛？點樣去調解就冇你哋唔好亂講嘢先，係咪？亂講嘢咧就穿幫啦嚇，我先試一試佢啊，係咪？討討佢睇下佢有冇出邊有冇警棍先嚇，多謝晒。大家姐嚟咗啦，呢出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請問係咪羅志峰？羅先生你好，係咪？我係羅志峰。你好，呢度係個情感電台嚟嘅咩？我係個情感主播，我叫大家姐。嗱，今日揾到你咧嚇，係你嘅愛人嚇點咗首歌俾你，嗌你上嚟直播間聽嘅。點歌啊？好聽下啦咁樣。係，跟住你聽完之後咧嚇，你要估一估佢係邊個啊？好唔好？嚟，一齊嚟聽下呢首非常好聽嘅歌嚇。嗱，你慢慢聽呢首歌先。嗱，講真嗰句就係而家咧嚇，上到嚟平台點歌人已經好少噶啦嚇。所以咧，佢可以做出咁浪漫嘅事咧，睇嚟佢真係好愛你。大家話浪唔浪漫？各位街坊、各位家人嚇，浪漫嘅話，大家將個浪漫兩個字打出嚟，係真係好少噶啦嚇。阿羅生，你好好地聽下呢首歌，非常之有含義嘅浪漫，係真係好難得噶啦，又有深愛，又可惜，有啲傷感，估到係邊個？唔通係佢？羅生，你話嘅佢係邊個？方唔方便講個名出嚟啊？你估唔估中？我所講嘅佢係張真真，佢係我初戀嚟噶，亦都係我呢一世最愛嘅人。佢好溫柔，好賢良淑德噶，曾經有一份真摯嘅感情擺喺我面前，但係我冇好好咁去珍惜，等到失去咗嗰陣，我先至後悔莫及。如果個天可以俾我機會，我翻轉頭嘅話，我肯定會同佢講3個字，嗱，我愛佢。如果係都要喺呢段愛入邊加上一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萬年。太好啦！佢而家係咪原諒我？睇嚟咧嚇，阿羅生對呢個張真真嘅愛係好深嘅喎嚇。睇嚟呢件事咧都唔係咁簡單嘅。阿羅生，你慢慢講下。你話張真真係你嘅愛人，你要愛佢1萬年係咪？咁你哋當初點解要分開啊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多謝你，大家知我仲喺度煩緊咧，唔知同邊個講好。咁我同佢20歲嗰陣就識得噶啦，咁畢咗業就喺埋一齊。我同佢拍咗拖17年噶啦。咁啱畢業出嚟咧，我哋一齊揾工啦，一齊捱職食麵啦。咁我一齊打拼創業，先有今時今日咁嘅公司嘅。嗰時候佢成日同我講，話我有人喺出邊跑啊，塊面都曬到黑晒。我仲會同佢講，我話無論點辛苦都好，我都唔會放棄噶。跟住佢仲話，無論我曬到點黑，佢都唔會嫌棄我咁樣。咁樣即係話你哋係20歲嗰時候就相識嘅，係咪？即係話你哋係一齊打拼嘅，都算係咩青梅竹馬咁樣行過嚟嘅咯。即係你哋係患難夫妻從冇到有嘅，係咪啊？嘉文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係嘛？咁樣嘅夫妻嘅話，真係好難得嘅，等於係從0到有一齊打拼嘅嚇。因為佢好好噶，我創業之後咧，即係好似咁要強嘅人咧，即係甘願辭職喺屋企照顧我，佢照顧我阿爸阿媽，咁從來一句怨言都冇噶。有一次咧，我唔記得咗佢嘅生日，咁連個女都嬲緊我，我個內心咧真係好愧疚嘅。咁我咪專門為佢研發咗一套護膚品咯，諗住等佢咧永遠都咁後生嘛。咁佢收到嗰陣時好開心噶，佢嗰個眼神咧，我呢一世都唔會唔記得噶。咁但係喺日子越嚟越好嘅時候，因為一場誤會，佢冇聽到我嘅解釋就走咗啦，連護膚品都冇要。話嗰啲係佢嘅最愛，亦都係傷得佢最深嘅嘢。跟住咧，我點樣聯繫都聯繫唔到佢。即係話有個誤會，佢突然間就走咗。阿羅生，嗱，我同你講實話嚇。嗱，今日咧上到嚟揾我哋㗎嚇，即係唔係真真係高子琴。佢而家好急，佢話咧佢好委屈啊，係嘛？你心入邊而家冇佢，當初咧係嘛？點解要同佢結婚？點解你娶佢？你既然娶咗佢咧，就要負責任㗎喎。話佢仲有面嚟啊？佢自己做咗啲咩嘢？佢心知肚明啦。好，既然都上到嚟啦，咁咪將件事講開佢咯。我本來都準備揾佢噶啦。你本來準備揾佢嘅係咪啊？你哋係咩人？嗱咁樣嚇。對事不對人嘅，唔係話佢上嚟咧，我就會偏袒佢嗰方。我哋仲有專業嘅法務團隊，仲有直播間所有嘅家人咧，都係正心正義正能量嘅嚇。我哋每日喺度幫人調解好多呢啲問題嘅。咁咧，你哋係有咩問題嘅話，直接喺直播間度講嚇。即管講，我哋一定會即係話企喺中間嘅。係，我承認，我係好欣賞阿高之琴佢嘅能力，佢又好努力嘅，所以我先提拔佢嘅。咁我就帶埋佢同大家傾合作啦，去應酬啦。咁我同佢純粹係工作嘅關係嚟。咁但係佢趁我飲多咗，佢帶咗我去308，仲影埋晒嗰啲好親密嘅相，寄咗俾我老婆，仲四周圍喺度唱我同佢啲嘢，專登傳到去真真嘅耳入邊。呢啲嘢，呢件事我之前我都係蒙在鼓裏，我乜都唔知噶。哦，即係你乜都唔知嘅？你意思即係話高之琴，佢竟然做埋啲咁樣嘅事，真係冇諗到喎。嗱，嘢嘅，佢一句說話都冇講到就走咗啦。所有聯繫方式都換晒。我嗰陣時咧，我又嬲，我又心急啦。咁又怨我老婆唔相信我喎。咁過咗冇幾耐，高之琴咧
就攞住張人檢單過嚟揾我，話有咗我個圖，跟住咧仲扮到好似一副好體貼、好安慰咁嘅樣。我問佢咩回事，佢話嗰日係我主動嘅喎，咁我冇辦法，咁咪只能夠同佢結咗婚咯。即係話一切都係佢陷害嘅，佢設嘅局嚟嘅，係咪？喂，如果係咁樣啊，阿羅生嚇，咁咧唔係話佢上嚟求助，我就一定幫佢嘅，咁單憑你嘅一面之詞嘅，係咪？我梗係有啦。咁樣，我叫助理即刻整理好發俾你。嗱，大家知啊，我求你一定要幫下我。我哋公司嘅法務咧，我已經唔敢相信噶啦。阿高之琴佢而家喺公司仲有股份添噶，我想同佢徹底分開。仲有，我想揾翻我老婆珍珍，因為我覺得我欠佢實在太多啦。我呢度咧仲寫咗封信俾佢噶，我一齊發埋俾你啊。既然有證據嘅話，咁就好辦啦嚇。如果有證據嘅話，就證明你講呢啲嘢都係真嘅，係咪？如果係真嘅，我哋呢單嘢咧，我肯定幫定噶啦嚇，我哋幫硬噶啦，係咪？你而家將嗰個珍珍啊，將你老婆嘅電話，而家都唔可以叫老婆啦嚇。就叫將你愛人嘅電話發俾我先，好嘛？我陣間幫你睇一下呢件事咧，大家既然今日咧有緣分嚟到直播間相識，咁我哋一定會幫你嘅，幫到底吓，好嘛？咁樣我而家會發俾你。好 ，OK。阿偉強，你將個高之琴連上嚟，我要問佢。好，我而家點解咁樣？係真係離晒大譜嘅，係咪？一上嚟求助，原來佢先係最衰嗰個，原來佢就係2+1。我先問佢咪2+1，佢仲唔承認係咪？原來個女人就係2+1嚟嘅。既然如果真係佢原配嘅逼走我陣間我實就鬧臭佢噶吓。大家姐拒絕咗喎。唔使我哋幫，村幫咗就唔使我哋幫啦，拒絕上啦。你繼續同佢講，好嘛？拉佢上嚟為止。嗱，係啦，穿晒幫唔肯嚟啦。高之琴，我唔知你有冇喺直播間家陣下，你咪心虛。今日上嚟求助嗰係你係嘛？家陣你又話唔使我哋幫，我偏偏要幫。家陣我要幫你嘅老公啊何先生啦吓。嗱，大哥話係咪冇俾佢走？係啦，唔俾佢走。你將你嘅原配，將你嘅老婆搞走咗啦，係嘛？你仲喺度賊啱捉賊，你仲要上嚟求助，你有咩面嚟？申請咗啦，係咪？拉上嚟就當我哋傻嘅話，我哋高之琴嚟咗啦，咩回事啊？唔敢上嚟啦！吓，啱先助你話嗌你上嚟，你唔知，你話唔使我哋理咩意思啊？係你上嚟求助咩？大家姐，你唔使聽佢喺度亂噏24噶，佢而家就係想同我分開，專登撥嗰啲裝水俾我噶啦。你諗下啦，公司咁多年低噶，如果唔係我嘅話，有冇咁好嘅發展？你睇下佢嗰個樣，廢柴嚟噶，自己做得啲乜？我哋依家即係日子過得太舒服得滯，係咪？個心囉囉攣，掛住之前嗰個女人，係冇錯，嗰個女人係生得靚啲，皮膚又好，身材又正，但係佢上咗年紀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年紀擺喺度咧，除咗識洗衫煮咩？佢仲識得做啲乜嘢？扮嘢啊，高之琴。你講嘢講良心喎，人哋夫妻係咪青梅竹馬幾十年嘅時間一齊打拼先有呢個公司嘅？你而家將啲功勞立晒你身上，攞住雞毛當令箭，你咁樣貶低人哋又話人哋又除咗識洗衫煮飯，仲識乜嘢？你以為你今日你係靠邊個？我同你講，佢依家有咩資格享受呢一切啊？如果我唔用埋啲手段嘅話，就憑阿羅志峰中意佢嘅話，係咪先？佢哋點可能分開？你知唔知嗰個羅志峰專門幫佢研發咗嗰啲護膚品，咁好嘅原料，咁貴嘅嘢用喺佢個塊面上面？喂，嗰個黃面婆日日踎喺屋企，佢又唔出門，好嘥噶！你唔好唔記得咗，公司所有嗰啲 offer 嗰啲訂單全部都係我打拼落嚟，我傾低噶。我想問下你，唔係你係嘛？羅生資助你嘅話，你家陣都唔知你喺邊度，邊條倉？所以而家唔打438嘅先吓，仲有手段，你好意思講埋呢個咩嘢？你面紅噶你啊？你設局係嘛？你陷害，你啱先你羅生講嘅仲影埋嘅假相係咪？挑撥離間，你奸身逼走你嘅老婆係咪？你啲揦渣招，你個心係黑色噶，呢啲叫手段，呢啲叫揦渣招，知唔知啊？叫做冇人性嘅缺德，明唔明？訂單係你傾翻嘅係冇錯，但係如果冇公司呢個平台嘅話，你同邊個傾？同空氣傾，同鬼傾？你就係咁樣。我同你講下，你而家就係2+1上位，就想霸住人哋嘅公司，跟住咧想霸埋人哋嘅係咪老公？你唔知醜，知唔知？得啦，咪講夠啦！你哋一個二個連埋你大家姐，仲有直播間咁多個人，唔使你哋一個二個喺度指責我啊！我哋都試啊，依家唔使你理啦。嗱，嗰個詞你就想咁樣走人？你嗌我冇理，我偏要理，我冇咁，你想走冇咁容易。我同你講下，我哋咧一定會幫助羅生咧起咩數，你追究你啲責任嘅，知唔知啊？你責任好大噶，你想拍阿囉柚就走人。你呢3年咧同阿羅志峰係咪結咗婚啊？你仲經常同一個男人出入嗰啲高檔小區嘅男人係邊個啊？喂，你理得咁多做乜啫？你唔好再講啦！我唔求助，我走得未？我離開佢哋得未？你銀紙我唔要，火唔要，啲車我都唔要啦。其實咧，我就係唔想喺佢身邊啦。我走得未？你意思即係話房啊、車、銀紙都唔要係咪啊？你同意就好啊！如果你唔同意嘅話，咁就換個地方嚟傾噶啦吓。到時候咧，你就呢個後果咧，你就自負，明白未？阿偉強落去同佢對接好，佢啱先講嘅，唔要車、唔要房、唔要所有嘢都唔要，跟住再發份嘢俾佢簽好字再嚟講吓。明白。簽好，跟住再影翻過嚟，email 過嚟吓。嗱，我哋呢度咧係嘛？呢個時候咧啱好得閒，我哋等佢簽好字，我哋呢個時候打個電話俾阿張珍珍睇下好嘛？睇下可唔可以將佢請翻嚟吓？可唔可以將佢請翻嚟？睇下佢願唔願意接我哋電話？睇下願唔願意接我哋電話？跟住咧係咪？睇下佢嚟我哋直播間同我哋傾下好嘛？支持打一下，好嘛？啱好呢個時候冇咩事，睇下張珍珍係咩態度嘅，之前誤會咗阿羅生。